好用過。你用邊個啊？紅色嗰種啊？濃縮嗰種啊？紅色嗰種啊？佢係紅色嗰隻。黑色嗰種仲好啦。嚇？黑色嗰種仲好過紅色嗰種啊。哦，呢種係。係啊，呢一種好啲㗎，呢種咧可以着燈㗎，即係佢如果我哋有啲導電燈咧，佢可以着嘅，因為有咪石墨烯嚟嘅，石墨烯咧佢直接導咗入去你條腰骨啊，你啲肌肉嗰度咧，你啲肌肉咧會更加舒服，更加好嘅呢個嘢，好嘢嚟㗎，你不如試下我嗰個仲好過啦。咩樣咁上都幫上。上啊係咪？你幫我睇下有幾多庫存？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冇有啲衣骨唔舒服嘅，嗰啲腳骨楞唔舒服嘅，啊條頸唔舒服嘅，條肩唔舒服嘅，有嘅朋友仔你哋可以試下阿小圓姐姐呢個嘢㗎，呢個真係好鳩撚就好用啊！我老母咧日用嘅，因為咧我老母以前捱得辛苦啊，走路咧我都驚住佢曲街敗行啊，真係嘅。所以咧我就叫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條頸唔自在嘅點樣嘅你可以試，因為佢59.9咧，佢係有6盒嘅係咪兩仔？係冇錯，6盒一盒。6盒啊！我哋呢個咧佢係鞋某字某號㗎。一盒裏邊咧只有6片嘅，係一。唔會敏啊！呢個好難講㗎喎，唔係話個個人都唔敏嘅，特別黐住嗰啲嘢，藥某膏狗皮膏藥嚟㗎喎。係因為有啲人嗰啲皮膚比較薄啊，會對啲膏藥啊就會有啲刺激啊，就會敏感㗎啦，即係會紅啊、會辣嗰啲咁啊，都會有啲人係。咁但係你嘅酵母果佢真係好，即係對啲腰骨啊、我哋啲關節啊都係好好㗎。低敏咯，同埋呢個英國嘅祖兒話佢用過咯，你咁樣啦，你攞翻去，我有我99蚊有6盒嘅，我有1盒入邊有3片，我俾你試，你試3片你唔好嘅，你咪退咗佢咯。直播間有咁多老人家，真係㗎，我都未老咋，我已經係腰酸唔舒服啦，腰酸骨痛啊！我同你講，我都用㗎，腰間椎盤啊，腰酸骨啊，哎呀，總之係大把唔好嘅嘢啦。你而家都唔保養嘅，仲有幾時保養啊？阿小圓姐姐，我阿媽都有腰間椎盤，可唔可以啊？梗係可以啦，仲有11份啊！仲有11份，腰椎、頸椎、菠蘿蓋、腳骨楞都有，貼住翻7份啊！你哋要咧你就咋啦買到啊，唔係同你講笑噶噃。咁我哋呢個咧呢個貼啊，我哋平時咧呢度痛嗰度痛嘅，因為已經成日好多朋友仔咧佢哋都聯繫過嚟咧，叫我就係話問我呢個貼有冇噶啦，咁而家咧就上埋呢一波，後邊應該都冇噶啦。呢個貼後邊應該都會冇嘅，因為而家佢呢個貼啊，呢個貼嘅話咧，佢後邊要升價啦，所以我哋都唔夠膽。哦，貼都要升價咯喎。係啊，我哋後邊都貼都要升價啦。拍咗3份啊！呢個朋友貼都要升價啦，都要講啦，冇辦法啦，因為個稅問題。呢個貼係不得了㗎，不得了啊！真係不得了，因為佢咧係冇撲熱息痛喺裏邊咧，我哋係唔會傷肝㗎呢隻。唔會傷肝係咩意思？因為咧平時嗰啲止痛膏藥咧，佢嗰啲藥咧係會入肉嘅、入骨嘅，會傷肝嘅。尤其是嗰啲止痛藥咧，食得多會傷肝㗎嘛。但係我呢個冇啊嘛，我呢個只有石墨烯啊嘛。冇咯，所以我先要連上嚟講啫嘛。你哋可以查嘅，因為呢個咧佢都會升價。點解要升價？因為佢嘅稅金問題。我呢一隻我都拍咗3、4單喎。你買得就買㗎啦，而家因為3月份開始啊。因為我老公本身嗰個咁你都冇得揾啊！你冇辦法嘅，一樣要扣㗎，唔係呃你㗎。咁你買得㗎你就買咯，唔公平都冇計㗎。唔係話唔公平，係絕對公平公正嘅。當時佢冇做呢個冇呢個稅冇收嘅時候，我哋就將呢啲錢打翻俾啲聽眾嘅。你睇下59.9佢6盒，佢為咗幾錢盒啊？10蚊一盒啫，大佬。10蚊一盒啫，你去醫某院嘅，佢唔乜嘢係咪？某稅某啊，而家佢係咪要30-40蚊一盒啊？係冇錯。就算我唔賺你錢，佢都要20蚊一盒後邊嘅。咁你點啊？嗱，我咁樣我都拍多單啊！我即係我咁耐我都冇上呢個，就係擔心咁樣啦。咁你叫我點算？而且同埋後邊冇啦，呢個後邊都冇啦。後邊都冇啦。佢止痛嗰個速度係真係好快嘅。呢個顯示唔係石墨烯嘅，你自己查一查。佢因為佢都試過咧，就咁放個燈膽上去咧，個燈膽會着嘅，因為遠紅外線先至會有咁嘅。唔係你要係有嗰個石墨烯佢嗰個導電啊，而且同埋咧要用嘅係嗰種自帶導電燈嘅咁先得嘅。你如果你屋企嘅隨便嘅燈泡咧，呢個叫做傻豬嘅，佢話冇睇到啊，已經上咗啦，傻豬豬。連接1號連接啊，1號連接啊，你直播間有老人家嘅你買啊，後邊買唔到就買唔到噶啦就。正面包裝嗰度已經寫明係石墨烯量子技術嘅。你睇清楚喎。石墨烯量子技術遠海紅外線治療貼喎，你去醫某院唔止呢個價錢嘅，你唔使睇噶啦，千幾人你都唔使講啊！即時可以幫你止痛啊！你嗰晚就會瞓得好舒服噶啦，好自在噶啦。我話俾你知，如果你呢個配我之前嘅安糖軟骨素，你根本你係好到冇嘢好講，佢係非常之理想嘅。因為咧石墨烯呢一種物質咧，已經係放上醫療嗰個系列噶啦。佢係醫骨 can 嘅，我同你講啊。
石墨烯啊，因為你而家係59.9蚊一盒，兩盒，我都已經俾啲阿姨要晒啦，我都冇噶。冇啦，而家揾3盒、4盒、5盒，總之就4盒、5盒、6盒咯，已經俾人哋攞晒啦。到手6盒，而且同埋咧每盒係6片。依家佢係59.9，佢係6盒啊，一盒有6片啊，為咗蚊幾一片咋，大佬。冇錯。你買乜嘢可以蚊幾一片啊？你去醫某院嗰度，你可以買到蚊幾一片咩？我唔信咯。啱唔啱啊？剩翻7份。今期嘅保質期去到幾時啊？你幫我睇睇啊。小雲加小吉。你幫我睇睇阿梁叔。佢呢個保質嘅話係2年嘅，保質期係2年嘅。2年啊，2年啊，2年啊！你係咪指某痛某啊？咁你試下咪知咯，因為佢又唔多嘅，剩翻。真係指到痛㗎，唔係講笑㗎。我甩臼黐咗線好咗好多啦，你改咗名係咧？你試下咧貼咗香港買好貴嘅小雲達加小骨，好貴啊！你買一瓶呢啲都要20-30蚊嘅，即係你一瓶咁樣嘅9貼膏藥啊！你唔10零蚊你買唔到嘅，你喺藥材鋪都係啦。係。你喺藥材鋪都係啊。佢黐得好好嘅，亦都搣好容易搣嘅。出得唔得㗎？得。總之你邊度痛都得。佢痛咗，佢止痛嘅啫喎，你要記住佢嘅止痛唔係醫你啊嚇。嗱，呢個祖兒話一個英國嘅嫲嫲用咗都話好，係英國啊，佢係俾英國人用嘅呢個祖兒嚇，佢話外國人都話好。冇錯啊，食少咗止痛藥㗎。食得多好容易 can 嘅嗰個止某痛某藥。你個肝咧，如果你食得多止痛藥咧，係傷肝㗎。呢個肩膀你可以問下梁仔係權威嚟㗎啦。我係即係我係叫頸椎啊，同埋咧就係我係肩周炎嘅。咁我經常咧我係頸椎中間貼1塊，跟住個膊頭嗰邊咧貼2塊，一次我要用3塊嘅。跟住我貼咗落去咧，我即係我瞓覺會瞓得好舒服，而且同埋第2日咧冇咁痛。然後我連續貼佢3到4日咧，剩翻4份。基本上會有一段時間我好轉咗，跟住我就唔需要再貼住咁咯。瞓底頸嘅時候咧，牽扯埋個斜方肌啊，個斜方肌咧你一貼佢咧就會舒服晒㗎啦。